Hello， 大家好。好多街坊問我，香港舊樓翻新點樣先至算專業？大家睇下我身後呢個單位，雖然仲係裝修緊，但係地面保護我哋一定會做足嘅。今日就帶大家沉浸式睇下慈雲山230尺嘅公屋入到廚房，係咪覺得呢啲原裝名校好礙眼呢？唔使驚，我哋遲啲會通過訂造櫥櫃，將佢哋完美隱藏晒。呢個位我哋會重新規劃電位，無論你想放空氣、炸鍋定洗衣機，都絕對夠用，將每一尺空間發揮到極致。再睇下浴室，呢度先係重點啦。舊樓翻新最驚就係水電老化同漏水，記住啊，一定要做足試水測試，咁樣先至係對自己同鄰居最大嘅保障。行返出客廳，由清拆水電到泥水，每一步我哋都跟到足。依家牆身已經執好晒，你哋係咪都好期待佢變身之後嘅樣呢？如果你都想知你屋企翻新大概要幾錢，喺下面留言預算，我幫你估下數。